大家好，欢迎收看凤凰卫视香港台2021立法会选举论坛，我是主持卓丽文。今集轮到新界西北选区，包括是屯門和元朗东南部。新选制之下，新界区由以往的两区加到今届的五区，而新界的西北区三个候选人，两个都是现任的立法会议员，竞逐连任，另一个都有参选的经验。究竟议席花落谁家就要选过才知，但是辩才好不好，观众很快心中有数。先介绍下三位的候选人先，由一号民建联周浩鼎，二号实政元卓田北辰，三号新思维黄俊朗。我哋先俾各位候选人简介下佢哋嘅政纲，每人有一分钟时间，最后嘅十秒钟都会有提示声响噶。时间一到各位就要停止发言噶啦。我哋先请一号周浩鼎请发言。大家好，我是一号民建联的周浩鼎。新选制下为令香港前进，阿鼎提出三大的主张。通关就是头等大事，跟进我的工业 4.0 倡议，为新界西北创造更多园区就业。我们争取第二个先进制聚中心落户新界西北，居民不用再出港九中环返工那么辛苦。落实国民教育，帮助小朋友培养他们的家国情怀、民族情感。屯門元朗的交通基建、長者的生活福利，阿鼎竭力幫大家跟進，懇請各位1219全家投一號，讓阿鼎連任，一起鼎力前行，共創明天。多謝。還有二十幾秒的時間，你會不會還有些會不會想有些補充啊 ？OK 啦，唔該，可以。請二號田北辰。我實政元卓田北辰，從政至今，我都係一個愛國愛港、面對直選嘅民意代表。我為無聲者發聲，致力監察政府，精準地指出政府政策不足之處，從而提出可行解決嘅方案。我唔盲撐，亦都唔盲反。沙中線工程，我窮追不捨，多次揭發問題。在虐待兒童問題上，成功令政府承諾就強制舉報虐兒立法；而劏房租金管制問題上，我批評政府不設起始租金，只會形同虛設。另外，我亦都要徹徹底底解決年輕人普遍不能夠向上流動的問題，將來體實政府做好現代化服務業，提供機遇給他們，同埋要透過稅制改革體現社會公義，縮窄貧富差距。唔該曬，三號黃俊朗。各位香港市民，今日嘅香港社會發展停滯不前，三年嘅公屋上樓變咗接近六年，7000個老人家喺排緊公營院舍嘅時候排到過咗身都未排到。點解今日嘅香港社會會發展成咁？就係因為建制派壟斷議會。過去議會過去一年，議會清一色，政府冇監察，冇制衡，議案話過就過，令到我哋今日嘅小市民嘅社會狀況每況愈下。要解決今日嘅情況，必須要投俾未來，去為投一個為你發聲嘅人。我嘅參選口號就係為下一代投給未來。我有信心可以連結今日嘅年輕人，同埋連結今日嘅公民社會，去解決問題。去為未來打拼，同時間亦都可以為你發聲，所以希望在換屆立法會選舉，希望你能夠支持我，為你發聲，打破建制派的壟斷。我是三號新思維的黃俊朗，多謝各位。時間到了，聽完各位候選人的政綱，我們就來看看新界西北的選民有什麼想跟大家說。請去片。一個老人金，我哋希望政府能夠比較降低啲門檻，就可以幫到老人家。醫院嗰啲咧，即係人手就真係唔係好足咯，覺得有陣時咧，依家尤其是咧，專科排期嗰啲咧，即係時間係比以前仲長嘅。佢依家都有譬如好似博愛醫院已經係分流咗啦，已經係幫咗裝修過啊，都已經分流咗好多噶啦。亦都有嗰個天水圍醫院啦，係嘛？咁但係我覺得咧，排專科嗰啲都仲係好長嘅時間。好多獨居老人啊，啲年青人咧出曬揾食咧，就冇咗啲年青人幫手。
咁如果得佢獨居嘅時候，呢幾咁嘅天氣咁凍嚟講咧，可能屋企凍鬼死都冇人知。咁會唔會話政府投放啲資源喺呢個社區上咧，多啲義工，或者多啲社工去做一啲探訪隊？咁多街坊問題，其實都想大家帶入議會啦。咁呢一個環節咧就係提問環節嚟嘅。咁我會問問題，咁每條問題咧，大家都要一分鐘時間回答嘅。希望大家用盡一分鐘嘅時間，最後十秒鐘都會有提示聲響，時間一到，大家都要停止發言。咁首先咧，第一條問題就係免檢通關嘅問題，大家都好關心。咁但係防疫工作又點達到外防輸入、內防反彈咧？每日免檢通關嘅人數如果唔多過1000人，但係有好多人上翻內地喎，究竟你哋會覺得邊啲人可以優先咧？這個真係考下大家智慧啦。先由一號周浩鼎請發言。好，1000個配額當然其實我覺得係唔夠，我哋希望有再多啲。但係要照顧嘅當然除咗一啲所謂商務安排，我哋明白。但係有更加多嘅街坊，我哋知道係家庭團聚、探病睇病嘅街坊，我哋接觸好多，希望都可以幫到佢哋。喺呢度要特別提嘅外防輸入，因為今日通關在望，不能夠泡湯。而家嘅外防輸入係有漏洞，咩漏洞呢？大家睇到 A 組嘅高風險嘅地區，雖然係禁咗飛，唔俾嗰啲人再飛嚟香港啦，但係機組人員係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咧，那個檢疫係有漏洞，因為對於嗰啲機組人員冇嚴格執行要求，佢哋翻到嚟香港做檢疫，所以點解之前係爆發咗啲機組人員周圍走，結果就惹病，所以一定要有嚴格嘅機組人員翻到嚟就要做檢疫嘅安排，最多可以輪班，如果佢閉環式管理，做嘢就做嘢。如果他不是做事的時間，他就完全不要再走出來，用閉環式管理，用內地的方式，這樣才能夠嚴防嚴控。謝謝。二號田北辰請發言。外防輸入最重要是幾件事，第一就是我們的豁免檢疫的名單要縮到越少越好，現在領事館那些都不行了。機組人員呢是有一個問題來的，他們現在說不飛，如果你一定要他住酒店，咁我覺得最好咧，就係佢喺外地去換班，就唔好喺香港換班。而家傾緊嘅，因為仲有隻 Omicron 嚟緊咧，機組人員全世界去咧，呢件事就重大件事。入境客絕不能喺我哋嘅候機室多過12小時。最近啦，尼日利亞嚟嘅入境客喺度4日啊，各位4日啊，你信唔信啦？後來確診咗 Omicron， 呢個係絕對不能忍受嘅。檢疫酒店保安亦都要做到滴水不漏。最緊要咧就係我哋開關嘅時候咧，嗰1000人咧，我認為商務、恩恤同埋探親係3個一定要優先嘅。唔該曬，3號黃俊朗請發言。大家都知道今日嘅內地往返嘅民眾咧，正常嚟講咧係每一日都有10萬人次，喺最高峰期時期咧係接近有20萬人次嘅。咁所以咧，我認為特區政府如果係提出有1000個配額咧名額咧，呢個係唔足夠嘅。我認為大概喺第一階段至少要有5000至10000，呢個係基本可以第一可以平衡到實際特區政府可以放寬到俾依家民眾嘅情況啦，同埋依家亦都係俾民眾可以每一日申請到嘅。咁但係咧有兩類人，我認為係非常之重要嘅。第一就係同經濟有關係嘅，特別係旅遊業，因為咧我哋今日咧旅遊業咧接近有10幾萬、20萬人嘅，甚至更多。對於我哋經濟好有貢獻嘅人係貧臨失業，咁所以咧旅遊業嘅朋友我哋要一定要照顧。第二，最後係家庭團聚同埋我哋過去嘅一啲學童，因為咧我認為疫情已經嚴重影響咗一啲小朋友嘅學習同埋家庭嘅團聚，我唔希望因為疫情繼續令到啲家庭有破碎嘅情況，希望能夠正視。夠鐘啦，唔該曬。咁頭先咧嗰條問題就大家點樣去解決通關啦？呢一條問題咧就係入到議會嘅時候，究竟大家咧點樣可以令到行政立法關係有所改善呢？其實行政立法關係咧以往就一直好崩緊嘅。咁不過咧完善選舉制度之下，咁好多人都會覺得啊情況會有改善嘅。咁不過如果你哋入到議會，咁點樣去平衡、去監察政府同埋協助政府良政善治呢？咁我哋首先請一號周浩鼎請發言。行政立法關係可以重回正軌，做到良政善治。大家要睇翻過去有攬炒派喺議會嘅時候，基本上佢係將行政立法關係做到全面對抗，零和遊戲，你死我亡，全面同政府對抗，拖垮曬所有嘅施政。佢嘅目標就係拖垮政府，美其名話監督政府，實際係拖垮政府，所以呢個係唔得嘅。
咁而家最緊要做嘅咧，就係希望繼續透過完善選舉制度之後，我哋有監督政府。如果我哋覺得有問題嘅，例如今次政府有好多一啲開位嘅過去嘅人事編制嘅職位開得唔啱嘅，我哋同佢講，你唔好開，佢會收翻，然後再調整。開法治喺律政司嗰個位推廣法治就係一個好嘅例子。我可以講俾大家聽，喺行政立法關係上面，一定要做到有一個大家有個良性互動、互相妥協，絕對唔係拖垮政府。今次嘅政府喺呢一年做到46條法案，包括海外醫生嘅註冊條例，就係、是、因為冇咗攬炒派先能夠通過，所以良政善治非常緊要。唔該曬，二號田北辰請發言。選舉制度完善咗，其實一樣嘢大家仲要留意，我哋嘅議事規則已經大為改善。其實如果再有攬炒派入嚟咧，浩鼎佢都根本冇作為，做唔到。所以咧，要做到良政善治咧，最緊要睇你選啲咩人入去。OK， 咁我咧就係你一個最好嘅對象。點解咁講？我之前講咗啦，我從來咧喺政府提出任何嘢咧，我係會得去提出佢嘅解個政策嘅不足之處。同埋俾埋解決方案俾佢，政府係好得意嘅。你夾硬反對佢唔俾，原因咧佢係照去。但如果你覺得佢有問題，你提出個解決方案咧，佢肯聽嘅。佢聽咗之後咧，咁仲唔係良政善治？你話係乜啦？我哋係咪需要咁嘅議員啦？五萬撐五萬反，提出解決方案，好多嘢政府睇唔到嘅，我哋睇到啊嘛。大家同唔同意？唔該曬，三號黃俊朗請發言。在新的選舉制度之下，大家預示到未來的立法行政立法關係一定會很好，還有特區政府和特首一定會說是很有政治效率。為什麼這麼說？大家看看今次立法會選舉的參選和提名的情況，大家看到非建制派是佔有極少人的參選，所以你可以預示到未來的立法會特區政府和建制派一定會覺得很好的。但是問題來了，就是行政立法關係是不是說盲目去跟隨，或者你只是過政府的議案就等於好呢？我認為不是的，是要有市民的監察和有立法會議員的監察，這個才是良政善治。我舉一個案例，特區政府在過去一段時間都不聽市民的意見，例如在過去野豬的事件，很多動物權益的組織和有很多不同的市民都向漁護署或者相關的部門去反映，其實是不應該濫殺的。不過漁護署還會連同其他的政策局去告訴市民，轉頭這個是否良政善治？我相信不是。我們現在先休息一陣，轉頭回來還有質詢環節，轉頭見。節目的第二部分來到質詢環節，規則就是每個候選人可以揀選一位對手，而亦都可以作出一輪質詢，在質詢加對手的回答合共兩分鐘，而提問的候選人其實期間在人回答的時候可以追問反駁都可以的。大家準備好沒有？準備好我們就可以開始了。先由一號周浩鼎揀選對手。好，我揀三號黃俊朗。好，請發言。好，黃生你好啊。首先你都可能知道，我今次的政綱裡面其中一個很重要的重點，就是要解決新界西北的園區就業，因為園區就業解決到就解決了交通問題。我想說一下，就是我有個工業 4.0 的倡議，我們希望爭取第二個先進製造中心就落戶在我們新界西北。其實個地點我覺得很有優勢，因為接駁到前海，大家又知道即係南山區又是一個好的創科重鎮，將來有多些內地人才可以來，咁我哋先可以帶動成個產業嘅。咁另外一點咧，我都想提咧，就係如果要做呢個產業嘅話咧，當然亦都需要有一啲嘅人才嘅配套。咁我自己提出咧，就係職訓局有個更大嘅角色，因為佢而家有一個係職學計劃。咁啊，呢個 VDC 嘅職學計劃每年有1200個學額嘅。咁其實我覺得就可以提供多啲落嚟做我哋再工業化、工業 4.0 嘅配套啦。咁如果有呢啲配套咧，我相信如果繼續落實咧，都有機會帶動到成個新界西北嘅嗰個整體嘅就業同埋再工業化嘅配套，就做到我園區就業咁。你個問題係乜嘢咧？呢一個咧就係我想提咧，我相信阿黃生咧就唔會反對我呢方面意見啦，大家可以一齊做啊。例如我哋講，如果交通嘅，我覺得屯門開條船出去中環，呢個都係解決短期嘅解決交通問題嘅一個方案。我亦都相信
黃先生應該都可以一起跟我們去推動的。不過我的問題想問一問，就是因為我見到你的政綱特別提到重啟政改，但我很擔心就是今天的香港才剛剛我們這麼好恢復到穩定，那為什麼我們現在要提回重啟政改這麼高度爭議的東西呢？你要令到香港重新捲入去政治漩渦，這樣是很不負責任的。你有沒有考慮到香港的一個整體發展難得這麼穩定呢？特區政府經常都說要民心回歸，我相信做了很多的社會問題，解決了很多社會問題，同步是可以處理政治問題的，包括23條。你建制派經常都說要23條，政改都是一樣。謝謝你，請田先生，請你揀一位對手。我覺得揀黃先生。好啊，請發言。不是政治問題，揀一些很最重要的民生問題。我們有一條專線的鐵路將會由洪水橋去到前海，你對於政府提出來的走線你有什麼看法？田先生，我認為現在必須要處理的就是香港本地的交通問題。洪水橋往前海這個是20年、30年、40年的事。這個是我的問題。田先生，我想跟你說，在過去一段時間你就是不斷提很多假大空，很多未來的事。簡單的問題，在過去一段時間你在議會10年了，很老實說貧富懸殊，你又說你做了很多什麼英文班出來。你耍我耍到這麼厚面皮，兩元的程車優惠券又是你，是不是？老實說，田先生，我想告訴香港市民，田北辰就是不斷提出一些很大未來、很多未來的事，但是全部都是沒有實現出來。你是沒有用的答案。我問題係咪先？你答我係咪啊？而家我問你問題，你係咪提出包括交通問題？屯門公路嘅大塞車，其實田先生咧，你睇過前海方案未啊？好老實講，佢就係冇處理過新界西嘅問題同埋交通嘅問題。你面皮有幾厚㗎？你我想問下，我想問下你主持講，而家我問你嘢啊？主持話可以自由答、自由答聲、自由辯論啊嘛。咁所以我咪話接住落嚟嘅時間，我咪同你溝通咯。嗱，我一路都話。洪水橋前海的事都是在初步規劃的情況，我們30、40年之後的事，我們是不是應該處理今天的事先？你看過沒有？是不是？是不是？我有看過，我看過不代表我在這裡要跟你說40年之後的規劃，田先生，是不是？所以在接下來這段時間，田先生，我希望邀請你一起去先處理現在屯門公路和現在屯門元朗往返九龍 的交通問題，好不好？這樣的質素的候選人，好不好？田先生，我們一起去處理，我們不要再處理一些暫時不要處理住之30、40年之後才 的情況了，好不好？田先生，一起我們一起答應市民一起在短時間內處理屯門和元朗的交通問題，好不好？他什麼都不懂，功課都不做。請停止發言，請三號候選人揀選對手。好，我都是想問田先生，田先生請發言。1982年區議會的制度就開始了，這個也是印證了民主化的發展的一個重大的步伐。在過去一段時間，其實我們都可以選了很多新的民意代表，或者是服務社區解決民生問題的一些民意代表出來的。在兩位都有曾經做過區議員，也是一個好，也都孕育了我們兩位很成功的政治人物出來的。但是呢，在過去一段時間，大家不要忘記，基本法都是規定了我們，或者也都是給了一個大原則我們，就是普選一定是我們終極方案。所以呢，各位，民主化的趨勢是必然會落實的，在我們香港社會裡面。但是呢，在過去一段時間，民建聯就曾經提出，公開提出過，今天的區議會制度是有需要廢除，是去設立一個由政務司司長直屬或者委任的地區專員。為什麼？因為區議員不能夠解決問題，不能夠解決地區的民生問題。但是呢，我就認為呢，今天的區議會制度必須是民主化的發展，我們要有一人一票，同時間的區議會不是一個諮詢的組織，我們不需要通過諮審會，同埋不需要通過提名委員會。好了，田先生，我想問下你，你過往做過區議員啦，亦都服務過呢個區議會。過去民建聯就提出話要廢除，原因就係解決唔到民生問題。我想問，從你嘅經驗嚟講，你認唔認同民建聯嘅講法咧？區議會成唔成功，睇下佢開會嘅時候講啲乜，做啲乜，有冇建設性。所以任何一個會有需要定冇需要，就睇入去嗰啲係咩人，佢哋入去開會嘅時候做緊啲乜。我好簡單啫。咁你認唔認同完全廢除區議會制度咧？你都唔俾人講。我俾你講。如果你入到去係實事求是，討論好多民生嘅問題，令到政府解決到咧，就絕對值得支持。
各個候選人唇槍舌劍過後咧，而家俾一個時間佢哋去做拉票㗎，限時一分鐘，時間一到要停止發言。我哋先由一號周浩鼎開始，請發言。大家睇嚟見到咧，就係非建制嘅人士咧，睇嚟都係一味掛名話監督政府，其實就要拖垮政府。咁啊，成日呃人就話要咩重啟政改啊，結果其實就要將香港陷入一個政治漩渦當中。所以新思維其實係呃人思維、假思維。各位觀眾，希望大家全家投一號，讓阿鼎繼續在立法會為大家服務。嚟緊好多工作要做，包括我哋講嘅屯門嘅交通問題。屯門至中環開多一班船，就幫助大家疏導呢啲嘅問題。元朗可以起翻多一啲多層嘅智能停車場，三年就已經可以見效做到啦，有實績有例子可以做到嘅。希望大家俾個機會阿鼎繼續係連任喺立法會，幫大家繼續服務，做好屯門、元朗、新界西北嘅工作。我係民建聯嘅周浩鼎，多謝。仲有十幾秒，會唔會再有一啲拉票嘅説話要講？可以啦，唔該曬 ，thank you， 唔該。咁我哋要等個時間升完咗先啦。有請二號田北辰先生請發言。如果我當選，我當前急務一定係繼續爭取喺過年前同內地通關。另外咧，我好關注市民嘅交通開支。會爭取港鐵同其他公共交通加價嘅時候咧，以通脹嘅一半封頂。港鐵更加要徹底糾正佢東平西貴呢個歷史矛盾，削減西鐵票價15%。我亦會擘大隻眼睇實所有新鐵路項目，包括第五條跨海鐵路啦、跨境鐵路啦，同埋北環線等。同時要求11號幹線同埋2025年政府收翻大欖隧道嗰陣豁免收費，做好分流作用，處理好今日屯門元朗嘅交通問題。懇請各位喺12月19號投我田北辰一票，我係2號 ，Win 2號。3號黃俊朗請發言。各位香港市民，今日嘅香港社會已經等唔到落去，政府必須要監察。去落實更加多好的政策俾我哋香港市民，盲目去支持、盲目去通過佢哋想通過嘅嘢，呢個叫縱容，唔係叫考慮。我走入議會就係希望幫你睇住議會、睇住政府，唔好俾佢冇網管，唔好俾佢亂咁撥款去過一啲市民唔想過嘅嘢。你試諗下，如果議會清一色，香港會冇民主；如果你試諗下，議會清一色，貧富懸殊唔會被解決。我走入議會要幫你守住議會，睇住政府，唔好俾政府無妄管。所以喺嚟緊換12月19號換屆立法會選舉，希望你能夠支持我3號新思維嘅黃俊朗，為你打破建制派嘅壟斷，不要清一色，為香港社會注入新嘅聲音。希望你能夠支持我，我係3號黃俊朗。唔該曬3位嘅候選人。由本台製作的2021香港立法會選舉論壇已經全部播映完畢了，多謝大家收看。更多鳳凰衛視資訊請下載鳳凰秀應用程式瀏覽。再會。